第一日住嘅民宿。開始未啊？哦，開始啦。唔係民宿係酒店啊！呢一個係我哋去日本旅行嘅第一日，我哋喺度住緊呢一間酒店。哇！阿爸咧就一翻到嚟咧就即刻攤喺張床度咧，就成個懶豬咁樣。然後咧呢一度咧就有部電話啦，跟住我哋啱啱去超市就買咗好多嘢，阿媽就喺度執篋啦。冇錯。然後咧呢一度咧阿哥就喺度睇緊海頭喎，唔係阿哥咧就喺度屙緊屎就嗰陣時唔使影㗎。喂，呢度嗰兩支相唔見咗嗰度嚇，唔係吧？影完未啊？未。介紹阿哥咧就係喺廁所度啦，有枕頭啦呢度嗱，我得喎，燒呢煲水先，再煲過你開始。呢度拖鞋，喂，你唔好揈個 cam 揈到周圍揈。喂，滾水滾水滾水！而家嘅9:58，我部相機啦，仲有好多嘢嗱 iPad，先。錄完未啊？你睇下頭先我哋買咗啲咩死菜？買咗啲壽司喎。我買咗壽司、壽司同埋杯麵喎。杯麵、仲有牛腩。薯片，呢個再嗰一個，有好多嘢食。今日就拍到呢一度，今日就錄到呢度。拜拜。拜拜。